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就係3月份女王節嘅淘寶開箱啦。我醒唔起原來今3月係女王節，咁我就買咗3隻手指套啦。係啊，就係 Michael Jordan 嘅，其實呢啲都係打籃球嘅，但係我就買咗 Michael Jordan 呢個樣啦。咁就係俾我手指用啦，因為我最近隻手指就成日都唔係咁舒服啦，所以成日都痛啦。因為翻新工咧，所以成日痛，所以我就買咗啲手指套啦。咁好彩咧就係啱晒線啦。另外就都係呢隻日本牌子嘅手指套啦，咁我就買咗4隻，咁都係一樣啦，都係戴手指套，我嚟返工用，係啊，咁呢個就相對地即係都係咁樣着，都係咁樣戴啦，係啊，咁我就諗住2隻手都戴嘅。係因為我而家呢份工係容易整親隻手啦，咁所以就基本上我都係我嚟返工用嘅，咁我就會帶埋隻左手指公啦，因為手指公都容易，相對對手指尾少容易整親，咁所以基本上我就係帶呢4隻，咁呢隻就係得3隻啦，係啊，呢個就係我嘅今次嘅淘寶其中最主要、最急住用嘅嘢啦。跟住另外就買咗個防戒嘅手指套啦，就買咗20隻，嘅手指套，係啦，都係啦。如果冇估錯，應該20隻，係呢啲係防刮嘅手指套啦。咁就係我嚟戴上手㗎，因為我呢份工係容易刮親手嘅。咁最後一份咧就係日本牌子嘅即沖嘅咖啡液。咁我就買，其實香港都有得賣嘅，咁香港買就貴啲啦。咁我見大陸買就好似平啲，咁我所以就買咗3包。其實呢隻牌子咧係沖劑嚟嘅，係一個 capsule 咁樣，但係佢係沖好咗嘅咖啡，咁我就倒落個杯度就得㗎啦。係啊。咁我而家戴住啦，因為我隻手都開始有啲痛啦，咁所以就戴住。呢啲就係我嘅工作上嘅要用嘅嘢啦，係啦。咁希望 Part 2嘅淘寶開箱，希望大家鍾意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bye。